我哋會祈禱，多謝耶穌幫我好多，同埋保護我哋。我哋可以同你一齊傾偈同埋祈禱，同埋睇聖經同埋其他嘢，因為我覺得會幫我好多嘅情緒，同埋你可以同我嘅生活可以幫我好多，所以之後譬如我哋病咗或者有好好嘅冷嘅情況，我哋可以誒信你多啲，同埋知道你喺呢度，唔係其他地方。因為你北生係我旁邊係，同埋我好開心你一齊同我傾偈，同埋係有機會同佢你一齊傾偈。阿明。